2022年5月18日，天才大叔被 DSI 傳召落第一次嘅口供。天才大叔準備咗20項重要嘅證據，包括來自泰國電力局嘅 CCTV 片段，顯示當時係有2艘嘅快艇喺發生事故嘅前後喺呢一個嘅碼頭附近。訂務嘅前經理人格列迪同埋訂務嘅媽媽曾經亦都表示過係有2隻船，而另一隻船相信係相同嘅型號，警察係知道嘅，但係扮見唔到。而訂務嘅血跡 DNA 亦都相信喺另一隻船身上，但係佢就冇權去檢查泰國有幾多種呢一隻型號嘅船。訂務體內發現抗抑鬱藥同埋安眠藥成分。訂務係上船之前服用定係喺船上邊服用？天才大叔認為警方係有需要去調查清楚呢一個嘅動機。天才大叔亦都指出，阿成就係提出虛假嘅證供，因為當時船廠嘅老闆話喺當晚晚上10時20分就收到船上嘅求救訊息，但係佢哋喺新聞發佈會就話係晚上10時34分。此外，大叔仲連同12位專家證人嘅口供，包括女法醫磨胖鐵、醫生、潛水員同埋船專家等等嘅專家證人。DSI 發言人透露，就會對天才大叔嘅證詞進行初步嘅審查，同埋連同之前有一位女士Luxana Dosinagun 亦曾經去提交呢一件嘅案件，會將呢2件嘅案件統一處理，然之後成立一個嘅調查小組，再提交俾 DSI 委員會考慮是否受理呢一單案件作為特例。現階段警方正在調查呢一單案件，DSI 亦都會同警方分開調查，到時嘅數據係咪一樣，細節都唔可以去公布。但係未來呢2至3個月會唔會可以開到呢一啲嘅會議，或者可以俾到答案呢？咁而家就係唔講得住嘅。因為仲有好多嘅證據仲要查緊。大叔為咗呢一單案件真係出心出力出錢，希望真係可以幫到訂務。如果對影片嘅內容有任何意見，歡迎留言同我分享。泰語